你又真係跑得幾快喎，捉唔到添。哎呀，仲有間圖書館喎！哎呀，翻開喎！開翻喎！我90幾年後又開翻喎！之前咪匯豐銀行啊？嗱，兩條樓梯啊，問你死未？喂，係啊你。去翻我小學嗰度啊！你而家行翻呢條，好睇啲啊！有咩嚟㗎？呢座老人宿舍啩？唔係啊嘛？老人家住嘅。有老人家？係哦。咁得唔靚啊？嚟啊！你集集諗扮老人家啦。而家申請定我哋？差唔多㗎啦，我估。可以拍到幾多分鐘啊？短片？而家可以有59嘢㗎，4G 卡係咁上下啦。用咩 format 啊？MOV，即係 QuickTime 播到㗎啦，同你而家手提一樣。做咩啊你？冇啊，睇下有冇走光㗎嘛。梗係冇啊！你部機走咗個？走晒啦。係喎，好靚喎！點解多咗個燈位嘅？點解多咗個燈位㗎？啱都唔似老人家住啊！唔好玩啊！咁可能啲咩咧？係咩？老人家唔一寫咯，嗰度寫住啲咩？咩樓啫喎？寫住佢哋我記憶白田村安咩樓？我記憶所中佢哋呢個 system 咧唔係話係好靚喎，但係佢個設計好闊啊，啲都係好大間。我聽講好似係酒店式咯，一個單位跟住就出邊嗰啲嘅。所以我哋白購喎，去咗邊啊？你去咗你學校先轉翻過嚟係咪啊？學校先啦嗰邊。其實咧。咩？咪行緊去你度先啦。有啊，差唔多路啫。咁耐都過冇得過嘅。你可以過㗎。呢度直通過去咧，又搞到好似細咗嘛。中電隔離好似變好似。呢間電營係咪又執咗？冇咗好耐㗎啦。以前都有交電費㗎。但係個變電站喎。冷氣好勁㗎以前。呢個中電其實係荒廢咗，應該80年代尾已經荒廢咗㗎啦，應該。係咪啊？咩車本站冇收費服務？冇收費服務啦。好正㗎！以前冷氣收係咪仲有冇開嚟㗎？冇㗎。我哋搬嗰時已經唔見咗啦，呢個程度。唔好阻住人咧。有開冇開啊？我唔記得攞支旗仔嚟揈下添。導遊咁樣帶住佢係嘛？唔記得㗎啦，你啲年青人記得啊，年青人。年青人。有啊，白田村安田樓啊。放心啦。呢度好似做咗啲咩企業乜叉嘢嗰啲嘅。哇！個工廠搞成咁㗎啦。係啊，creative 嗰啲嘢嚟㗎做。你之前唔係話封話拆定乜鬼？係啊，做咗 creative 嗰啲嘢啊，唔知做乜嘢啊？係，如果係 Sanyo 就好啦。有風喎，冇太陽嘅時候。呢啲陰暗位梗係招風㗎啦，招風。咦，都唔係全部老人喎，啲後生入去喎。所以就係話唔似咯，就係佢上面掛啲。可能有一半啊，可能底度肯定係老人嚟嘅，有一半係。係啊，我自己三個頭我啲衫都老人家嘅。老人家。哇，咁樣整晒玻璃，哇型喎！不如觀下光啦，不如。睇觀啊，入得去觀嘅咩？講下啫嘛，你信㗎？晒喎，睇下。你真係信㗎？未開啊，未開啊！死啦！下邊嗰幾座嘢會點咧？去到呢個5分鐘我就會停一停㗎啦。我費事今晚撈咁耐。死啦嗱！咁樣影一大輯。